Hello， 大家好，我是桑普。忙完一日啦，咁啊好夜晚咧，同大家做节目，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即系今日咧系比较特别嘅日子，我喺3月23号咧，即系冇即写嗰24个钟头嚟上片，但系今日当系23号啦上片啦。因为咧即系相当多嘅节目啊，今日即系连续几日都忙碌嘅，希望我礼拜日可以多啲时间休息，同埋咧有ideas 嘅话咧，就同大家继续做节目啦。今日咁夜喺我而家台北時間咁夜咧，其實而家都過咗12點啦，子夜時間啦，3月24號嘅子夜時間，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我哋323睇到係最重要嘅字係乜嘢啊？嘅香港23條立法生效，咁有人話係句號開始生效，但係句號生效就會有另一個句子嘅開始咯，另一個段落嘅開始咯，而呢個段落嘅開始。香港人的人權、自由、法治狀況當然更悲慘啦，毫無疑問嘅。我都係好去好多集會度都呼籲啦，非必要唔好去台灣。所有外國人都係咁講，出咗嚟嘅都唔係，即係都一樣情況下，一樣情況都係唔好去台灣。咁而喺活在香港嘅人，我都喺台灣度，我為大家即係留在香港嘅人講幾句公道話啦。其實好多人都係心不死嘅，冇變到嘅，不屈嘅，但係忍、堅毅。等亦都是做日常生活的小对抗，起码不作恶。我想这一点是大家都做得到。那我希望这一点大家要珍重。我都知道无论我这个 YouTube 或者 Patreon, 连续这几个礼拜甚至无未来一段短时间内一定会有人退出的。我也都很明白大家的一种心境是什么。但我認為呢只要大家好好咁做好個 settings, 咁基本上個風險可以講到最低。同埋共產黨嘅目的就希望剪斷喺海外嘅港人同喺香港入面嘅人嘅聯繫。呢個剪斷最好盡力唔好使個得逞。我知道咁樣做我唔喺香港講咩風涼話都得。我知道香港度有啲人覺得行兩過之後都驚要離開，明白我唔會怪。但我希望勇敢的人呢依然呢去接受新的资讯。否则与世隔绝呢并不是一件好事。不是针对我而言，海外有很多很多的评论人，即是我不敢讲的 KOLs 那些，很多人都希望多多听他们海外的意见。那么这一点是紧要的。那么讲回今天我的一些感想啦。那么未讲之前希望都是那句啦。Comment like share,Subscribe YouTube Patreon 嗱呢啲嘢咧，基本上係可以做到嘅，係咪？睇曬啲廣告，睇曬成段片，本身就已經幫到我噶啦，亦都幫到呢個信息能夠繼續傳達開去。亦都利用 Super Thanks Function 咧贊助課金俾本日嗱呢啲咧，我勸喻嗰啲喺海外嘅人做多啲啦，或者大家將 account set 在外面嘅人咧做多啲。咁如果香港嘅人咧，我當然歡迎你哋繼續去支持我呢個頻道。因為我都諗過，如果呢個頻道咧，其實收入如果不佳嘅話咧，我可能即係話要即係諗一諗，究竟要點樣去繼續我嘅事業落去。所以我希望大家多多鼎力支持啦。希望大家喺呢個急風驟雨之中，能夠咧保存自己嘅安全為第一位，而保存自己安全嘅餘力，可以咧多多支持一啲咧認為好嘅一啲評論人啦。其實全世界不是只有我的，有很多其他好的評論人，大家自己青菜蘿蔔各有所好，自己去選擇一些自己喜歡聽的節目。最重要呢多多留意時事，這個是我們做事的目的，溫存這一種信念、希望和對人的愛。3月23日星期六當然是基本法23條正式在香港通過施行的日子。那這個日子裡面呢，大家知道咧，係維護國家安全法例草案咧生效啦。咩幾項 N 項犯罪啊，不確定嘅控罪元素，好辛辣嘅一啲嘢，冇程序正義，全部法官同埋所有嘅人都要服應於國安委。特首可以行政指令做任何嘢，攞手機去香港嘅時候隨時俾人探告解，講俾神父知我叛國，神父唔講出嚟，隱匿叛國，知情不報，拉鵝頸條打李家超。打呢、這、一個唔係李嘉誠，係李家超同埋呢個習近平拉嚇呢個散佈假信息，真信息就話你假信息拉
甚至冇我要老屈你就得啊！喂，如果我知道呢一个邓 P K 嘅电话啊，咁啊，我哋发动一个行动，就 send 晒啲习近平食屎嘅相俾呢一个邓 P K， 跟住咧打俾国安，中国国安即刻塔邓 P K 啊喺香港度 send 晒啲相俾佢，全部煽动内容嘅刊物，煽动嘅嘢一波接一波咁 send 俾佢，《苹果日报》啦，1989-64嘅《文汇报》头版啦。跟住仲有一大堆嗰啲咁嘅習近平攞照啊，習近平食屎個樣啦，你揾啲 account 咁樣啦 ，send 俾佢哋，跟住揾中國國安 check 佢啦，管有煽動意圖刊物啊，無合理辯解，刪唔切啊嘛，即係同你捉嗰啲神父隱匿半卦一樣啊嘛，拉佢三年啦，你唔需要揾鄧 P K 開刀嘅，揾曬嗰班建制派嗰啲開刀得啦。嗱嗱，曾玉成啊，嗱嗱嗱，何君瑶啊，嗱嗱嗱，叶柳啊，嗱嗱嗱，梁君彦啊，呢啲咁嘅人，喂，呢啲嘢唔好俾香港人喺留喺香港嘅香港人做啦，系咪？一啲自己醒爬啦，啱唔啱啊？喂，呢啲唔系叫煽动颠覆国家政权，就系话举证证明，我哋唔会隐匿叛国嘅啊！一定要将呢个李家超、邓炳强逐个逐个。找一些由旁边那些开始打起逐层这样做 ,ok? 这个就是我们做事方式咯。管有煽动刊物，管有煽动图片，无合理辩解。那我们给足一个钟时间，你不删你不删嘛，你不删嘛，就收你皮 ,ok? 这个就是香港现在的苦况。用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嘛 ,ok? 今日咁啊，大家睇过我 Facebook 知道啦，或者睇过新闻我都知道啦。自由时报有将我成段片摆出嚟，就系、是、好多嘅活动咧，都系全世界度召开。又喺第一个，我谂因为时区问题啦，除咗澳洲同日本之外，就是、台湾啦。台湾咧就睇到即系我哋嘅同道流亡港人富汤，同埋香港边城青年嘅组织，就喺台北市嘅西门町咧，就系、是、西门町嘅绿色彩虹，即系六号出口。地标举办反23立法台北街站的行动，多个组织和近百名的民众我认识很多都是我熟络的一些朋友，有部分我不认识的人，其实很多台湾人，我相信我目测起码有一半都是台湾人、okay? 出席响应活动这件事是好事来的，这件不只是香港人来这里搞的活动，台湾人都关注，而且发言的人呢都是近几排呢即是跟我一起上镜的人啦，为什么他会去你没问我啦，即是这些孤隐方法啦。但我只是说很多的一些前辈级的评论人，甚至无是一些台湾知名人士呢都去到。咁包括呢曹兴诚啦，联华电子创办人，咁呢一句都是跟我一起做节目，我相当多谢曹总的一种曹董的一种热诚。他讲的反分裂国家法运动呢是很值得支持的。好感谢各位呢依然没有放弃香港，持续为香港发声，出席名单包括傅汤黄青龙，就是跟我一起在新闻大破解做节目的信民两岸协会理事长，曹英成，联华电子创办人，李明哲，大家知道 NGO 工作者，亦都是曾经在中国到被人家找了5年的。扎西茨人，西藏台湾人权连线秘书长，我啦，小弟啦，台湾香港协会理事长冯少天 Sky， 亦都系呢一个香港边城青年嘅秘书长。李文浩系前香港区嘅区议会，香港嘅九龙嘅区议会嘅长沙湾嘅区议会嘅议员，亦同我一齐咧系喺 D100 以前做嘅节目啦。黄万庭系华人民主书院嘅协会嘅秘书长。王国才先生，一位出色的抗争艺术家、流亡艺术家，咁大家一起发言，好多其他的名人都在场。由呢、这个，我真系冇办法 name them 啊！我真系觉得呢啲私隐唔好讲啊嘛，即系嗰啲私隐唔好讲啦。呢啲我哋一起做节目嘅一班评论人啦，都喺现场啦。咁我哋都只有一起饮咖啡啦，即系唔系嗰啲咩鬼ICAC 饮咖啡啦。喺台湾度一班。最出色的评论人一起咧都支持呢件咁嘅事，
我心有榮幸，好多喺香港度流亡到呢邊嘅手足年輕人，遮住塊面或者係戴住口罩，或者咧扮呢個台灣黑熊，同埋呢一個啊，仲有一個維尼熊，小熊維尼，咁啊真係好慘，小熊維尼不斷俾人貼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啊、香港獨立啊咁樣，擺曬喺佢個頭上，仲有西藏嘅雪山獅子旗啊，個個貼曬佢嗰啲貼紙喺嗰、那個。嗰、那個嘢同埋呢張啊，嚇，我哋睇到 ，OK， 反廿三條嘅一啲貼紙喺呢個佢頭上，哇，幾開心！咁啊，當然好辛苦佢哋啦，因為今日突然之間變得好熱啊，我穿住呢件衫都覺得熱。我今日去到嗰個地方，對著住西藏褸，因為黑色啊嘛，咁我覺得亦都有好多記者喺度，咁希望影得靚仔啲啦嚇，即係唔好失禮香港人啦。咁我覺得亦都有發言，咁發言內容大家陣我會講講啦，同埋我都會即係喺 Facebook 度都有轉貼啦。咁啊，我都即係而家講講啦，我強調咧，而家香港非常危險，呼籲台灣民眾非必要唔好到香港。我希望台灣政府制裁相關嘅官員同埋議員，尤其係拒絕佢哋入境，可能未必咁快可以話，要封佢鋪頭乜乜乜，起碼低調務實地禁止呢一班官員。議員、司法人員、檢察嘅，或者係去到呢一個司法嘅所有人員，涉及呢件案件落個 name list 黑名單，同埋佢哋已知嘅屋企人入嚟台灣，沒有死角。OK， 呢個係我嘅呼籲啦。呢個台灣能夠做到嘅嘢，美國嘅制裁比台灣更加有意思，因為美國嘅制裁嘅 SWIFT 明冇啊 ？SWIFT 係乜嘢呢？就係在於你用信用卡一定要經過嗰個中嗰個 SWIFT 嘅系統。林鄭之所以唔敢用呢一個銀行出糧，而必須要用呢一個現金，就因為 SWIFT， 唔係因為佢即係呼籲所有嘅美國銀行，佢咪去呢個中國銀行開户口出糧咪得咯 ？Yes， 但係中國銀行都要用 SWIFT， 所以林鄭要出糧就用現金，製造唔方便啦。呢、这個美國做到，但台灣冇呢個板斧啊嘛，係咪？你冇呢個板斧，制裁呢樣嘢係不痛不癢。咁啊，嗰班人亦都唔喺台灣度自產，你話沒收嗰啲嘢，其實都不痛不癢。最重要嘅就係禁止佢哋入境，而呢樣嘢咧要擴大打擊面，尤其低調，因為你唔高，你高調嘅話，你唔低調，高調你要掀起咗共產黨對台灣人。嘅對等反制啊嘛，係咪？所以你從台灣角度嚟講，一條低調、務實地擴大打擊面，咁呢樣嘢只能夠低調務實咁樣，讓台灣政府咧去做到呢個效果，做到啲咩名單、幾多人、幾時做名單有冇建立，我一概唔評論。OK， 自己諗。反對香港基本法廿三條立法行動就喺今日下晝喺台北市西門町舉行演出行動劇，呢個冇我演啊，係佢哋一班好好嘅一班兄弟們做出呢個行動劇，象徵即係尤其我好多謝傅湯同埋多謝 Sky， 即係佢哋 Sky 就係香港編成青年嘅一位秘書長，我哋睇到佢哋係好努力，同埋好多唔係只係佢兩個人，好多人一齊支持，多謝 Case， 多謝黃國才。我呢個地方唔係金像獎頒獎典禮，唔係奧斯卡，我唔想話多謝乜多謝乜，我只係話有佢哋同行，我覺得好光榮嚇，即係好感覺到感恩嚇。喺呢個時間係好艱難嘅。OK， 每個人你話我哋豁咗出去啦嚇，但係任何嘅嘢，佢哋鄧炳強已經講緊要打擊所有潛逃者，所以我哋覺得呢啲嘢。我哋要付出我哋嘅勇气去做好我哋嘅事。OK， 佢哋演出行动剧，象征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嘅小熊维尼被囚禁喺叛国嘅终身监狱中。不过今日下昼天气过于炎热，好热，差唔多接近廿几度，即系接近三十度咁，就好热嘅。扮演小熊维尼嘅港青喺活动进行时，热到不得不脱下布偶装，工作人员急忙递上冰块去消暑嘅。我呼吁台湾民众咧，冇必要千祈唔好到香港。而家香港非常危险。如果手机入边有苹果日报嘅图片，就系、是、有发表批评政府机关嘅言论，都可能会获重罪。我都希望台湾政府啱啱讲过禁止佢哋呢啲议员、官员、司法人员入境。咁啊，
對於流亡港人在符合國家安全的前提之下，給他們適切的人道庇護和人道的關懷，給他們比較清晰、明確、法制化的庇護機制。同時又希望那些所謂的人求現象，即是被標籤為潛逃者，因為23條可以標籤一些是潛逃者，可能即刻沒有護照，即刻沒有護照，這樣的情況即刻變人求，即刻人求，即是你沒有辦法離開台灣。喂，你沒有護照，你想由台灣買個機票去日本都做不到啦，因為你航空公司你要有護照的才可以入到的地方買護照，沒有護照你買什麼，登機都不給你登機啦，是不是？所以我就說了，他們出不到境，除非他有一些所謂的特別通行證，即是所謂的臨時通行證，而且台灣都要逐個逐個跟民主自由國家談好，就是說互認這種通行證，這個就是難，這個就是台灣政府一班官員呢，即其實他們做很多 extra work 的，所以我們要是有一個基本的想法，就是他們都要幫這班人，其實他們這班人不是選民來的，這班是一班香港人去做多一些這樣的東西，其實這個真的他沒有義務這樣做的，只不過我希望他們能夠幫助，是出於人道理由幫助他們能夠有一種所謂的出入境的基本的自由，尤其是出境的自由，可以使他們去 安然這樣離開台灣去到其他地方，那麼不會成為一個終身無國籍的人士，也都有一條道路若干時間可以讓他們成為雙向選擇，有可能未必一定有可能成為台灣的國民，這個是一個重要的地方。有些東西已經是在這裡了，我不說得太多，但我只是說這個就是現在的一種做法。社會大部分關心，有些在野黨就說中配就是6年變4年可以定居，又說可以開放境外不在籍投票，又說蔡總統是不是要登太平島，這些全部都是幫中國共產黨去鼓與呼的東西。今日對岸利用這些東西根本上不是搞經濟民生，專門是挑動這些話題，去用共幹挑動台灣的內部矛盾。我就在演講裡說，中國是一隻獅子老虎，吃了香港之後下一個就是台灣了，台灣應該緊跟香港站在一起，去共同抵抗中國因素入侵，一定要抗中保台，警鐘長鳴，不要以為這件事跟自己無關，這個就是我那時候共同的呼籲。希望大家要明白件事就是非常清楚的。曹英成董事長也現身力挺，他表示台灣要以香港為警惕，守護民主自由。曹董就說，我們除了反對23條，更應該反對中共在2005年制定的反分裂國家法，這個充滿詐騙，希望大家藉著聲援香港，同時要凝聚國內共識，自由民主是必須維持的。在中共眼裏面，只有他的政權是最重要的，國家百姓都不重要，所以今天我反對23條立法，反對這部國安法，就是要拆穿中共的騙術。這個真是義正詞嚴的，這位這麼出色的生意人其實在台灣很多，是吧？由長榮的張明發一路去到這個台積電以前的創辦人，這個是張祖謀，其實個個都人同此心，心同此理。聯電和台積電很多的一些你可以說惺惺相惜的關係，也都有前因後果關係，這個我先不講住，因為裡面太複雜了，但我只是說他們本身是台灣，不是他們自己自主研發，無論這個曹興成抑或是張忠謀，他們在美國讀書受教育，而將美國最優秀的東西帶回來台灣，所以沒有美國就沒有可能有今天台灣的成就。這個不是說我們為什麼要親美，而是我們擘大隻眼看一看的現實，台灣之所以有這麼卓越的成就，其實離不開美國的教育、培訓，還有很虛心地開放地教育到一班台灣人，使他們有企業精神，亦都有這一種有好的，一個每一個都是好的知識人 intellectual but in the business sector，這一件事是令人相當感到是敬佩的，這一點是很喜歡。大家看回就是全球的一種情況，這個緊要了，看這次就是跟大家回顧一下全球反23條的集會，我現在就這樣數起來，有些已經舉行了，有些未舉行。
英國咧大大話話都已經八場，London 英國外交部已經舉行咗啦，咁亦都有照片喺個地方度，好多謝 Benedict Rogers 啦，即係我哋啲好朋友、一啲支持者一直係支持翻呢一班，即係真正係為香港民主自由自治而努力嘅一班抗爭者。倫敦之外咧，仲有呢個 Sheffield、Sutton、Birmingham、Leeds、Manchester、Nottingham 同埋 Reading 啊，佢哋呢個總共有幾多城市啊？八個城市。都是今日的不同時間舉行的不同活動的。倫敦是英國外交部 King Charles Street， Sheffield 是 Sheffield Town Hall， 跟住是 Sutton 是 High Street， 伯明翰是呢個 Victoria Square， Leeds 是 Brigade， 咁啊曼城就喺 St Peter Square， Nottingham 是 Brian Clough 啊 Speaker's Corner， 跟住 Reading 就喺 Broad Street 噶，係 outside HSBC。OK， 加拿大咧六場哇犀利啦！加拿大前前後50萬港人嚇，20萬喺温哥華，30萬喺呢一個多倫多，相當磅礴。温哥華已經有兩場，一場咧就喺呢個市中心嘅天車站，就是、Sky Train 啦，啊就喺 West George Street 702號，另外喺 Granville Street 3380號嘅中領館外咧，亦都有一場。多倫多有一場，我諗已經舉辦完畢啦。咁啊喺中領館嘅活動。卡加利呢亦都會舉辦，我諗喺好快嘅時間之後就會舉行㗎喇，喺當地時間2:30中領館，亦都係10116th Avenue、啊、另外就係 Halifax 夏利法斯啊，喺未來嘅即係加拿大嘅當地嘅時間，夏利法斯 Halifax 嘅時間2:00喺 Victoria Park Downtown。 另外 Edmonton、啊、即係冬天好凍嘅地方，我希望而家佢變暖啦。 Rabbit Hill Street 啊 Rabbit Hill Road and Mullen Road、啊，個地方亦都係已經舉行咗9:00朝早啊！美國起碼三個地方係起碼，因為我只係講至少啊，因為我冇辦法進錄。我聽講紐約都開始搞緊啦，但係即係睇個情況。嗱 ，LA 咧，洛杉磯咧就喺中領館外啦，443 Shuttle Place 啦，跟住喺三藩市咧，舊金山啊 ，San Francisco Ferry Building 就嚟就會開始噶啦。波士頓啊，2:30應該咧就係仲未舉行嘅，就係、是、哈佛大學，地點未定。台北大家知道已經舉行咗啦，西門町站6號出口。雪梨嘅喺澳洲兩個地方 ，Sydney 咧就係 Town Hall 就未舉行，已經舉行咗噶啦，就係、是、當地時間嘅3至6點，其實已經完成噶啦。另外係坎培拉就首都啦，就係、是、Parliament House 已經舉辦完，因為20號已經舉辦完啦。日本咧。就係新宿23號，亦都啱啱舉辦完啦。新宿南口6點至7點，咁我覺得呢一班人即係全部都係一齊努力。我睇到喺日本嘅香港民主女神團隊咧，我哋嘅一啲戰友啦，亦都係哇有咁多嘅香港人咧，亦都有啲日本人咧踴躍發言。咁佢都講得好清楚，呢個就係我哋好榮幸、好榮幸嘅一點，亦都有一啲好多嘅人士咧，亦都共同參與。其實無論人多與人少，我哋唔係比人數。我哋唔係有比較競爭嘅關係，千祈唔好搞錯呢啲嘢。我哋共同為呢件反對23條去發聲，無論人多人少，有啲地方即係 Halifax， 好似 Edmonton， 你唔可能要求佢人多噶。但係你知唔知道，就算有一個人企喺前面，兩個人企喺前面，我哋做活動嘅人有一種所謂嘅精神，尤其喺台北係赴湯同埋呢一個邊青搞嘅。他们用精神，用 spirit， the spirit is everything。 千万不要担心，我搞活动只有3、4个人在地方，好没人花那么多成本，只有3、4个人，哎呀哭啊。 No， 你的荣光不是来自于多少个人在你的面前，你的荣光也不是多少个媒体报道你说的话，你的榮光是來自於你的精神，你的意志是上帝會看到的。同埋各人都知道，尤其在越小的城市，越堅毅搞這些活動的人，堅持不屈的人，是最值得我，不要說我，是全部是香港人的尊敬。搞一個活動，很多人參加，很容易的。你找一些大城市的搞一點。搞个活动，小猫3、4隻，人人感受到你的 passion， 你的热情，你的不屈，你的勇敢，你的 perseverance， 你的毅力，这个就是我们要做的事吗？
咁我睇到好多人都做到呢一點。我覺得台北呢班人做到呢點，我就知道做消防唔係你嗰個啫，熱到淨中暑咁啊，真係好鬼熱啊！我淨著住呢件衫，而家坐喺夜晚啊，即係深夜嘅時候都好鬼熱啊！答唔到我剝衫同大家做節目咩？係咪？咁冇可能。但係呢個就係我哋睇到嘅嘢。我哋冇退縮嘅空間，因為一旦退縮，我哋連做人嘅尊嚴都冇。而家好多，我喺當時有得講，而家好多香港人係做緊日常嘅抵抗。我以前做過節目講一次，我唔想再講多次。Everyday forms of resistance 啊 ，James C. Scott 耶魯大學嘅人類學家自己去查一下啦。日常生活嘅抵抗，平衡時空下，平衡社會之下 ，parallel society 之下，點樣沉潛內斂，堅毅不屈，堅持不屈，然之後咧等待花開結果，開到荼蘼，我哋就等待嗰一日。唔可能喺呢個地方度，我哋會 back away。OK， 唔好諗住咧，想分化我哋唔同城市嘅人，亦都唔好諗住分化我哋喺同一個城市啱啱講嘅名單嘅人。We are all together in solidarity， 我哋團結喺埋一齊。OK， 分化你收皮啦，係咪？想喺度逐個逐個喺度瓦解我哋之間嘅一種信任，你全部收皮啦。有一個插曲就係話咧，今日喺台灣度咧，台北度咧有一班啊，我唔知係咪統促黨嘅人，我真係冇辦法決定。有人話零一派過嚟嘅，我覺得零一冇咁神通廣大嘅，但佢遮住塊面，港獨滾回香港咁啊！唔知佢係咪睇咗嗰個咩《蘋果日報》講到啊李平啊嘛，係咪啊楊千嬅啊嘛？話我咩港獨啊嘛，係咪港獨我咁我唔知啊！港獨滾回香港，個個攞住曬包曬嘅字，一聲一樣嘅字，咁個個咁遮住曬面喎，又唔露面喎，就喺度咧對住傅湯，對住黃國財喺度咧出聲，咁成班一齊上海闊天空，哇幾好玩！呢個就係我哋嘅精神啊嘛！我做嘢可以好溫文爾雅咁同大家做，但係搞活動一定要充滿熱情，但我哋進退有度。我哋唔會同佢哋打交，唔會同佢哋挑人，啱唔啱啊？港獨滾回去，係咪？對家有反應，即係我哋做啱咗嘢。呢、這個就係阿傅湯接受訪問嘅時候講，完全同意，係咪？高舉咩？滾回台灣，滾回香港，別亂台灣，港獨滾回去呢啲標語，全部一式一樣。即是他们有一班人四五个人有组织这样做。总之人家有反应。They are unhappy. 是不是即等于一千个老师对着何君尧在这里秒杀他，他觉得别人秒杀他。啊、即他有反应，即你做对的东西。这个是重要的。OK? 我们要继续坚持这一点，拒绝遗忘。这个记忆与遗忘的斗争，无畏无惧，谦卑谦卑再谦卑，勇敢坚毅奋斗，讲好容易，做其实好难。酷热天气之下，我们都能够做到这一点。一粒明珠被23条去搞到烂晒，我们希望大家都要明白，当自由亚洲电台去访问的时候，有親戚在香港的台灣人鄧先生坦言呢，23條立法之後自己不會再去香港，因為擔心自己網上的言論會被秋後算帳。也都有香港旅客去到現場，我不講人啊，也都以安全理由拒絕呢這個自由亞洲電台的採訪，說如果23條刊憲前或者會考慮受訪，現在就不會了。OK?咁啊，曹英成都話咧，台港命運相連，批評中國顛覆國家嘅概念好好笑，認為國家同政權兩回事。正如台灣定期都會改選政府，但中國怕政權受挑戰，就把政權同埋國家綁埋一齊。的確，而家嘅中華人民共和國憲法就咁講明係中共一黨專政嘅。OK， 呢個唔知係詐騙仲係專政。特首李家超話23條會為社會帶嚟安全，又話確保人權自由，但顯然唔被國際認同，嚟對直接唔同國家嘅
總計80位國會議員、前官員、維權人士，日前就聯合發表聲明譴責，而美國非政府組織香港民主委員會 HKDC 同埋啲 Committee for Freedom in Hong Kong 就係 Francis Hui 嘅組織，即係 Anna Kwok 佢 chair 呢一個即係執委嘅即係最重要嘅骨幹就 Anna Kwok 啦，就係 HKDC 啦。另外 Francis Hui 許榮廷就係 Committee for Freedom in Hong Kong， 兩個一齊咧係相當重要，由佢哋兩位好出色嘅年輕人所組成嘅組織，亦都做好多行動嚟咧做幫助到香港人噶。佢聯同全球近半百嘅團體發起聯署，145個團體。咁有關嘅嘢，大家去睇翻呢樣嘢啦。咁我哋協會都即係我哋理事都通過去做聯署啦。亦都有好多其他嘅一啲台灣嘅組織，台灣永社又好，即係西藏嘅台灣嘅西藏團體又好，甚至冇純粹嘅台灣團體又好，台灣人嘅團體都好，都有參加呢個聯署，所以全球和應。呢、这個遠遠超出佢哋 HKDC 原先嘅估計，咁我哋好榮幸啦，即係能夠做呢個聯署，亦都喺我認識好多加拿大、美國、英國，甚至無係美國嘅同道咧，都一齊加入呢個聯署，起碼表現出我哋嘅勇敢，唔會話因為23條，佢哋要對付潛逃者啦，於是乎我哋咧咁聲襟若寒蟬，接埋翻屋企即係冚起算數，拜拜收皮，唔會咁啊嘛。我哋會繼續咁樣努力，呢、這個努力我哋係咪付出勇氣係？但我更加講，即係我哋付出勇氣去要求公開要求香港撤回廿三條立法，反對呢件事，甚至講到好多制裁嘅問題。咁呢個基本上踩曬佢哋嘅界嘅。但我哋明知咁樣做，點解我哋都會咁樣做呢？因為我哋知道 This is our destiny， 呢個係我哋嘅命運。This is our mission， 呢個就係我哋本身嘅一種宏願，一種唔好講任務啦，係一種咧，我哋覺得天將降大任於我哋，神降呢個大任於我哋，我哋喺呢個身位就要做咁嘅嘢，否則我出咗嚟唔講嘢，我點對得住？而家仲喺獄中，好多我認識嘅同伴、囚友、兄弟咧，點對得住仲喺香港留下嚟嘅香港人呢？我唔祈求喺個地方度賺到咩好咩收入呢啲嘢，我其實呢個都係次要嘅。重要嘅地方係乜嘢呢？重要係維持大家嗰種希望咯。唔係我有希望叫大家都有希望，唔係係歷史講俾大家知。你几艰难嘅环境，只要肯去坚毅忍落去，讲俾自己知，提醒自己咩嘅真相，不断拒绝自己遗忘，拒绝下一代嘅遗忘，运始终都会嚟嘅，始终都会行运嘅，你有信心，历史讲俾大家知，唔会你一世连运都冇。一世、兩世、三世，一代、二代、三代咁傳落去。香港人無論去到邊個地方 ，no matter where you are，keep the faith，keep the fire，keep the hope。呢個我想講嘅嘢。OK， 好，講到呢度先。我哋希望禮拜日啦，即今日啦，稍後有時間再同大家做節目啦。